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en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屯門市中心位置嘅叫做盛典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一房嘅間隔。咁而家我哋後邊呢個位已經係叫做飯廳啦，同埋客廳啦，都已經有齊晒喺度噶啦。咁轉頭會帶大家睇埋房啊、洗手間啊咁樣。咁盛典咧就位於屯門市中心區嘅。咁我哋呢度步行去到市中心大概係3分鐘到啦。咁步行去到呢個屯門西鐵站咧，大概都係5至8分鐘嘅。咁啊，交通方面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樓下咧就有埋街市啊，咁啊鋪頭啊、食肆啊、商場啊，咁樣樣都好齊全嘅，係啦，間隔亦都相當之靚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同大家去望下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單位嘅入口啦。咁啊，一打開就見到一個比較光猛同埋闊落嘅客廳同埋飯廳。咁啊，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呢邊客廳，前面望到龍門。咁都有個露台嘅，我哋睇下啲房先。咁呢度入門口有個玄關位啦，呢個洗手間都係原裝發展商嘅交樓標準。咁呢邊咧有個位咧係可以關門嘅，咁呢度門一關咧就變咗呢個房咧就係套房。呢邊咧就係個睡房啦，咁佢呢度都有多一道門嘅，有多一道個呢個叫做推拉嘅房門。個間房都唔細嘅，擺到雙人床啦，同埋衣櫃，再加埋個梳妝台都夠位。景觀同個廳望出去一樣。好啦，今日就睇到呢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 我 Helen，拜拜。